大家好，今日呢，而家呢終於播廢俠電腦第二集啦。今次會講電阻。電阻係呢一個可以減慢嗰個電腦嘅速度。呢個剪咗佢先，都係要用電線啦，呢種啦，加埋呢個。呢種係普通電阻啦，咁樣，之後攞多個，我撳呢個開關呢，就閉合電腦啦。但係呢，呢個呢電池呢，呢個電唔係呢個電燈呢，遮住咗喎，所以係唔得嘅。就咁樣咯，電阻搞到呢超慢。呢個呢就已經開咗噶啦，已經成為閉合電腦。好啦，呢個閉合電腦第二集已播放完畢。請大家訂閱我個頻道同埋俾 like and subscribe 支持我吧。